今日慘白上咗庭，可伯係有親身去到法院現場嘅。九江佬過年就係國慶節，我哋爬龍船係爬足，起碼幾日幾夜㗎。而家爬緊㗎啦，佢哋聽日就正日，跟住2號仲會出海，夜晚仲會爬夜龍潑水節，有啲人爬到3號嘅，好犀利。我今日有冇去屯門係嘛？你哋估下我今日有冇去屯門？聽日返順德龍崗睇龍船係嘛？好啊！大家一齊開心過節啦！今年正式國慶中秋雙節，玩還玩，記得睇住自己身體。收到娘娘，謹遵娘娘吩咐，多謝娘娘關心。朱哥好帥啊！謝謝啊，燕燕子，多謝多謝多謝。好，咁啊，同大家講，今日我有冇去屯門呢？有冇去法院呢？話可伯今日開審嘅最新情況先。可伯嗰單殺蟲水案今日係再次開庭，並且我話俾你知，有好多新嘅進展，包括到底可伯有冇認罪呢？今日係審咗嘅，唔係淨係提堂，亦都唔係話押後開審，係審咗嘅，不過係押後宣判。OK， 呢單嘢我一定要同大家傾一傾，因為我聽日唔得閒啦，聽日開播呢。就算我聽日開播，可能用大號開播，或者呢個號睇睇咯。可能多數用大號開播就同你，我就睇我爬龍船同埋睇我做司儀嘅啫。朝早應該9點零鐘開播。如果係就大號《柱哥演義》大號黃乜乜離婚案有冇睇？睇少少啦，睇少少啦，冇講開就唔講啦。但係如果你哋想聽乜嘢嘅，我可以同你去搜集啲資料嘅。好似以前我啲粉絲佢哋，我喺豆豆嗰陣時，佢哋話中意聽蔡天鳳嗰單嘢，我就揾好多呢啲新聞同埋中間一啲資料。咁啊，跟住舊年6月份開始咧，好多人就話想聽河馬呢單嘢，咁我就揾咗好多河馬嘅資料，揾到上晒身，真係上晒身啊，唔係上晒腦啊！直至到去到9月嘅25號，係咪啊？sorry， 9月嘅唔係9月喎，9月19號啊，16號啊，唔記得啦，而家撈亂啦。7月25號第一次開庭，咁我就已經去到屯門現場咧，就係你哋叫我去嘅，仲要係叫我去現場睇睇咩事咁樣去追擊佢。咁我結果追擊咗河馬啦，咁啊點知一路鬧爆佢，全場鬧得最大聲係我啦，鬧到你哋都睇得好開心啦，係咪？我都鬧得好盡興啊！咁但係擺咗上 YouTube 之後咧，哇！發覺呢個流量非常之好，幾萬個 view 喺 YouTube， 幾萬個流量咧，幾萬個人睇過咧，已經算好巴閉㗎啦。唔同內地，我呢度一條片200-300萬都叫做閒閒地嘅，即係嗰個點擊量、播放量。咁去到結果喺 YouTube 4萬幾嘅播放量已經引起香港好多講緊河馬，甚至乎唔係淨係香港啊，包括好多地方啦嚇，喺 YouTube 上面講緊河馬嘅人嘅關注，甚至乎係有人感覺到我威脅到佢，於是乎就密謀做我，跟住揾嗰個臥底3000。嗱，有人而家3000個老細扮唔識佢㗎啦已經。哎呀，我係你嘅咩兄弟啊？點已經扮唔識㗎啦嚇！但係有人就揾咗3000出嚟同我可伯一齊扇我，咁咧就結果咧我同白伯姐俾佢扇到攤攤腰啦，所以真係上晒身嘅。點解啊？因為到而家為止嗰隻甩牙狗、甩牙嗰隻乜乜狗同嗰隻叫做咩梟狗嗰隻甩牙嘅，唔係叫甩牙嗰啲叫做黐脷根㗎嚇。佢因為佢講得衰嘢多啊，佢好中意咒人哋冚家㗎，所以佢前一世應該俾人勾咗脷根㗎。所以下一世佢繼續會勾嘅，佢講呢啲嘢，佢繼續咒緊人哋冚家嘅。而家仲全網喺 YouTube 上面就剩翻呢隻咁樣嘅甩牙臭口狗，黐脷根、勾脷根狗，同埋仲有隻咩漆黑中嘅臭蟲，得翻呢2條冇料嘅蛋散，唔講我就冇流量嘅蛋散，仲喺度講緊我啫。其他人已經冇乜點提嘅啦。呢單嘢始終會過去嘅。OK， 我冇落香港，3000一定係壞人啦。係嘛？佢幕後嗰啲仲加壞。嗱，我同你講，我就算做乜嘢都好，絕對唔值得有人去咒我冚家，咒我都唔啱。因為大把人做得衰過我100倍、1000倍，包括可伯、河馬兩公婆，係咪先？河馬做咗咩衰嘢就罄竹難書㗎啦。可伯咧咒自己仔女，咒自己兒孫，咒自己啲屋企人，全部咒暈嘅，咒自己個孫就俾車撞。撞瓜，就自己仔女仆街因啊，仆街分啊，你自己仔住啊！我話可伯眼鏡啦，攞個可伯眼鏡出嚟先。喺呢度，
仆街恩仆街分啊！你睇住啊！我做鬼都唔放過你啊！我着件紅色衫啊，攞你命3000啊！大鬧廣昌隆好猛嘅，你嗰兩個咁啊仔女啊仆街仔啊，過馬路睇住俾車搞掂佢啊！咁樣就自己啲仔女嘅。仆街分啊！你點解冇仔生啊？因為你成日落仔啊，落得多啊，仲有你爭啲俾人老強咗啊！你咗你阿哥救翻你啊！你知唔知我點解知啊？係你二哥話俾我知嘅。咁樣爆晒啲仔女啲嘢出嚟嘅，咁嘅老豆，你去咒佢啊嘛，甩牙仔咩導咩油啊？嗰個叫咩導遊嗰隻咩 Hugo 係嘛？咁啊爛臭口爛臭狗係嘛？你唔去咒佢冚家嘅，你嚟咒我做咗咩衰嘢啊？呢個第一，河馬罄竹難書，可伯做嘅嘢都一樣。河馬就鬧晒全香港人濫用香港福利，得罪晒全世界添啦，係咪？你唔去咒佢嘅，你鬧爆佢啊嘛，咒佢冚家啊嘛。佢都唔咒冚家，你咒我冚家，你咪有病啊！甩牙仔，同埋嗰個咁嘅漆黑中嘅臭蟲，兩個都落去勾18層，落去18層之後勾佢脷根㗎啦，啱唔啱啊？各位覺得啱嘅，柱仔講得啱，打2個字支持。仲有一班人更值得你去咒嘅，甩牙仔臭，當然你唔會咒啦，因為你都係呢班人嘅一份子啊嘛，你仲要係爛頭卒啊嘛，就係喺幕後主使河馬做一切嘢，玩河馬或者碰瓷河馬、操縱河馬。冇事搞事出嚟嗰班人就呃流量嘅，幕後嘅操縱嘅成班人裏邊，呢個有冇份唔知道，你哋自己去諗，邊個係最大嘅得益者？邊個負責出劇本？邊個俾河馬照做？仲有邊個連個老婆都動埋出嚟去做劇本？而家佢哋鬼打鬼爆晒出嚟啫嘛！呢啲嘢唔係我老作㗎。人哋嗰個老婆都認咗㗎，係啊，我真係好衰㗎，我做劇本咯，係啊，我跟住嗰個老公就話：我唔知㗎，佢咁嘅，即係拱個老婆出嚟死嗰啲，我本來提都唔提㗎，關我鬼事咩？但係你話你鬧我，我咪鬧翻你咯。正式呢班人就搞屎棍，仲衰過河馬。漆黑中嘅臭蟲又好，咩梟狗又好，你鬧呢啲人啊嘛，你鬧呢啲人點鬧你都唔使勾脷根㗎，你鬧我冚家。你自己受翻晒啦，梟狗，漆黑中嘅臭蟲。當然啦，今日依然好多人提我啦，因為我話點解講河馬講到上晒身咧，就係喺上一次佢哋開庭係咪8月16號、19號我唔記得啦嚇。咁我喺現場俾阿可伯陰咗啊嘛，因為佢上一次我7月25號嗰次我條片喺 YouTube 爆咗，啲人驚我喐到佢嚿蛋糕啊，即係搞到佢啲餅仔啊，係嘛？我冇交陀地，冇同佢哋蛇鼠一窩啊嘛。即時有人聯絡我話同佢哋連線㗎啦，叫我即係封煙㗎啦。我睬佢都有味啊，點解啊？我唔知你乜頭乜路，你又做喺香港做 YouTube 嘅，叫我同你連線過，你陰我點算啊？你要我講乜嘢啊？我唔同任何呢啲所謂嘅 YouTube 嘅嗰啲 YouTuber 打交道就咁解啦。我唔知佢哋搞乜嘢啊嘛，我知道佢哋衰㗎啦。好多時候為咗流量不擇手段㗎啦，冇晒道德底線㗎啦。但係把口唔認嘅，仲話自己為公義，我公佢老闆咩？我講到明為流量嘅，啱唔啱啊？我呢啲講到明嘅，我講一句啊，如果 YouTube 真係冇盈利嘅，你做極都冇錢嘅，唔會因為流量而有賺到錢有錢收嘅，你會唔會做啊 YouTuber 們？問心喎，小心行雷喎，講大話嘅話，啱唔啱啊？講真啦，使咩咁扮嘢啫？唔偷唔搶。靠自己攞料，靠自己講嘢揾到錢，恭喜你啦！啲人課金俾你，冇人眼紅㗎。你使鬼嚟搞我啊！成班夾埋，係咪啊？我擺明我就話我講古仔俾我啲粉絲聽㗎啦，仲要係內地粉絲添，內地粉絲為主。我而家香港都有2000幾個 follow 啦，即係YouTube 嘅粉絲，我都為佢哋。只要有一個人繼續支持我嘅，我都會繼續喺 YouTube 繼續開播，繼續開播。不過我而家唔得閒啫，我講真㗎。係咪先？咁上次俾阿可伯陰咗啊嘛！我話哇可伯你嚟，哇可伯隻手點啊？咁上次開庭嗰次啊，跟住可伯行埋嚟，哎呀，柱哥又見到你喎，咁咪識咗我啦，係咪？多謝麥超，多謝阿靜嘅麥超，即係全世界眾目睽睽底下就知道識咗我啦。但係呢條片係我自己第一個擺上網嘅。如果我有啲嘢唔見得人，我會唔會將呢條片擺上網啊？呢啲叫有心裝冇心。個原因好簡單，就係3000呢啲人支流同埋佢幕後嗰班大佬，
因為我4月因為我呢、個佢哋兩個互毆案7月25號開庭嗰日，我鬧咗河馬，得罪咗佢哋嘅扯線公仔同埋佢哋嘅揾錢工具，佢哋極度懷疑我喺 YouTube 要分佢哋一杯羹，喐佢哋嘅餅仔，所以嚟做我，就咁簡單。跟住由3000支流將我嘅影片俾可伯睇，嗱話俾可伯知呢個人叫阿柱，叫柱哥演義，咁可伯咪識我咯，咁簡單啫嘛。嗱，我呢個純粹我都係個人推測，如果唔係可伯點會無啦啦識我啊？7月25號之前又唔見佢識我，我講佢講咗1年多1年幾，點解佢唔識我？點解突然間嗰日識我啊？啱唔啱啊？大家認為？我話我課金俾河馬，我都係光明正大用我柱哥演義小號豆名叫柱哥演義小號去正式打賞俾河馬嘅，打賞咗3到5個麥超，我記得即係30蚊到50蚊，成為咗佢嘅榜一。榜一總共係唔係，我係21級總共係消費380蚊就得噶啦，喺豆大佬，就算打賞晒俾佢都380蚊，何況我打賞俾眾多人加埋380蚊，而打賞俾河馬就係30蚊到50蚊，佢得一半，平台得一半，咁我都叫佢金主啊！有冇腦噶？信嗰啲人，我使揾河馬嚟帶火個咁黑紅會帶到火，我自己帶唔到啊！我請明星唔得啊！我咁多網紅排住隊同我哋帶貨，2號本來叫我返中山同一個大網紅超級有流量嘅去帶貨，我唔得閒，我話因為我爬龍船，我2號晚仲要爬夜龍啊！我仲有好多嘢要做，因為我哋九江佬過年國慶節，今晚等陣間就返去啦。點解今日我冇落屯門？你知唔知啊？香港嗰班 YouTuber 以為我驚咗佢哋啊！殺我！我係真係我等間要趕返去彩排，因為今日我驚塞車，喺深圳返嚟返去我鄉下，我驚塞車，同埋我唔想咁攰。我今朝天光我先瞓，琴晚我仲直播完我仲拍片，拍到2點幾鐘，我費事自己搞到咁頻撲，冇乜意義。呢單嘢我覺得唔會有咩嘢關注，有咩人關注？今日都唔係好多人關注啊！屯門法院門口今日比上次仲少一半人都唔止，水靜河飛。你呢班咩 YouTuber 特別以嗰班咁嘅以嗰個咁嘅咩臭狗嗰隻叫咩妖狗咩導遊啊 Hugo 啊，仲有個咩漆黑中嘅咩臭蟲嗰班人為主，日日喺度圍住我嚟講連阿財哥連我哋帶貨全部都鬧，連我請啲明星過嚟都逐個鬧。又話我啲貨發魔，又食發魔，你咪投訴我咯；發魔你咪舉報我咯，啱唔啱啊？啲嘢全部俾人試食，有7天無理由有運費。你話我啲嘢發魔，你又發魔，你個腦又發魔啊？係咪啊？佢哋唔講我就冇流量，你睇下佢啲 view， 你睇下佢啲點擊量啊！講我佢就有流量，條萬幾2萬幾，仲要播我幾個鐘頭。我嗰日同阿高君賢定係同阿華哥，我哋同啲明星播親都6個鐘以上嘅，係啊，咁佢播足4、5個鐘。跟住仲實懵懵食甜筒，正神仔嚟嘅呢啲，識條鐵咩佢帶貨攞一個平台，我哋都唔理豆嘅，其實豆我開嚟多餘啫，我哋主力唔係喺豆嘅，跟住豆賣嗰10幾萬賣得10幾萬啦，生意雞你要雞你老闆咩？雞咗我仲做咩？死蠢阿甩牙狗阿腰狗戇鳩，係啊，佢真係好仆街㗎，係。仲有個臭花生話我夾埋大班人講啦，佢哋嗰啲大班人講個標題繼續寫我嗱，佢話我落唔落去，我落唔落去使鬼話俾你哋知啊！即係我講佢哋啱唔啱啊？因為喺呢度咧，我點解我琴晚10點鐘落播，我都話俾你哋知，唔好話俾你哋知。其實我落唔落播，我琴晚都唔講，我專登唔講嘅。佢哋有你估嗰啲去現場去拍嘢啊、食影嘢啊、成嗰啲 YouTuber， 你估佢哋真係個個？同佢哋喺YouTube 裏邊開播嗰陣時咁樣咁堅啊，咁正能量啊，咁正氣啊，嗰個人錯啦，後邊做好多揦渣嘢噶，佢唔係一個人去噶，呢啲人都係全部好多便衣喺佢哋身邊跟住噶，明唔明啊？喺我嗰度買嘅嘢都好正係咪？多謝支持。講坦白等等先，俾我呻2句先唔得啊！發泄啦嘛，撐柱仔打2個字。支持佢哋話你攞住線學周老師，佢都黐線嘅。我攞線唔得啊，唔俾攞啊！邊個周老師啊？正白痴嚟嘅嗰啲人講嘢冇腦嘅。有月餅賣，你想買咩？等間晏啲好嘛？所以啲人你話咪離譜啊？你係幫手點讚點到4萬啊！我諗住啲大台唔講我啦，又發翻出嚟講你自己啲身有屎咧，你講我把狠咩？
大把屎啦！龍女雞作反，你鬧我，我插你，將佢哋以前做嗰啲衰嘢開始逐樣揭出嚟。原來擺拍嘅，原來線啊河馬，陰啊河馬嘅，原來就劇本嚟嘅，扮喊嘅，原來咧就拱個老婆出嚟去做節目效果嘅，跟住又課金瀑布嘅，俾錢去收買人哋嗰隻咁嘅妖狗，咪俾人收買嘅咯。隻妖狗揸個直升機周圍去，起河馬底起八姐底嗰啲咁嗰個咪收錢做嘢咯，嗰個有撚錢啊，又冇文化又冇錢。我話俾你知呢啲咁嘅 PK 開價爛鬼前七嘅，你估我唔知啊？姓招噶嘛，啲人話佢姓招啊，招手個招啊，唔知招乜春噶啦，好似招虎自喪啊，話佢自己佢咒，你知唔知佢咒八姐同埋咒我，話我哋冚家自喪啊！你幾仆街呢啲人講嘢，係咪要落18層勾脷根啊？招虎啊啱啊，招魂啊嘛，招魂啊招啊，甩牙狗，佢擺明係冇老婆啦，佢有鬼老婆啊！有老婆生個仔出嚟，佢都冇個 B 眼同埋冇嗰個，唔係有 B 眼同埋有 D 眼，冇咗隻 C 眼。我未試過鬧人鬧到咁毒嘅，而家就鬧你啦，妖狗，漆黑中嘅臭蟲。我梗係唔落去啦，今日塞車塞人，我落去做咩啊？落去俾流量佢哋啊？收皮啦！我俾乞衣餵狗，我都唔會俾餵呢啲癲狗啦。你咪繼續講我咯，冇菊花係嘛？冇人理佢哋主角，呢度啲人係好清晰嘅，紅豆沙等等啊，紅豆沙冇啊，今日好似，但係有啲人就唔帶腦啊，見佢哋嗰啲人鬧人冚家，跟住佢搏命課金咪鬧多啲啊，鬧多啲課金，你同佢一齊受啦，課金俾佢嗰啲，佢鬧呢隻咁樣嘅癲狗、黐脷根狗，喺度鬧人冚家，詛咒人哋冚家自喪，即係難聽啲講句，即係唔包散啦，係嘛？同可伯有乜分別啊？可伯咒自己啲仔女，佢咒我哋。嗱呢隻癲狗咒我哋咒冚家喎，中秋節送白燈籠喎，乜虎自喪喎，即係佢招虎自喪喎，仲要你哋嗰啲人仲要支持佢啊！我支持你啊！哎呀，請你咩啊課金俾你，嗰啲咩人嚟㗎？咩心態嚟啊？你話？跟住佢就即刻通知妖狗，又轉播我㗎啦！佢轉播我講半個鐘頭或者講15分鐘，我就開始賣貨，你咪轉播我賣貨咯，跟住繼續中傷我啲貨咯，有乜所謂啊？成班同路客戶冇品係嘛？所以我今日我係冇落去嘅，我係唔落去屯門裁判法院嘅。下次係10月17號係咪啊？我可能落，可能唔落。你吹啊！我中意落唔落。但係如果我落親去，我見到嗰隻光頭佬，我一定會開佢波。光頭佬你聽住，咩叫開波啊？你咪報警咯！哎呀手震啊，拍金信你咪報咯！你點解要屈我？點解要踩我？因為冇辦法啦，嗰隻招乜嘢？招狗啊，姓招嘅應該嗰隻甩牙狗，嗰隻招狗招手個招，招魂個招啊，嗰隻招狗啊，唔敢出樣啊嘛，我認唔到佢啊嘛，佢亦都唔敢去現場啊嘛，佢夠鬼膽去啊！講嘢大聲少少，不嬲我嘅直播風格嚟嘅。好，可伯今日嘅嘢先啊，今日開咗庭㗎啦，打2個字可伯，直播親都咒，逐個咒，你鬧我都好啦，係嘛？我都話咗叫做黐埋可伯度啊，你當我係咪？甩牙嗰個咩招狗，甩牙招狗。黐脷根招狗，佢鬧埋財哥冚家都有喎，呢啲人幾乸冇品啊！得罪你啊，殺咗你冚家妖狗，嗰隻咩 Hugo 殺咗你冚家我哋白痴嚟嘅正一，冇品到不得了，嚟打晒鋪，係啊，乜人都鬧，連我請明星過嚟逐個鬧，財哥得罪佢啊，冇啊嘛，逐個鬧，跟住佢攞埋廣州嗰隻2隻狗啱晒，個雙狗，雙狗啊真係。狗對狗啊，真係攞埋之前嚟廢我嗰隻癲狗，話我同阿劉晶做劇本嗰個啊，我遲啲我就會攞證據出嚟，我質死佢。我做劇本，如果我唔係做劇本嘅，你冚家一齊落去招魂啊啦！話我做劇本，我會攞證據出嚟嘅，判決書好快出㗎啦。你睇下我咪做劇本咯，我攞10幾萬去做劇本，你疏疏地嘅你屈得你就屈，最尾啲人信咧，但係唔緊要，冇所謂。信我嘅始終信，唔信嘅始終唔信，我唔理嗰啲人。佢嗰啲三不管地帶啊，因為佢喺 YouTube 播 ，YouTube 係唔受我哋內地監管，你明唔明白啊？咁嗰條粉皮咧就廣州人，揸住個廣州身份證就翻牆喺 YouTube 直播嘅，明唔明啊？佢係違法嘅，佢明唔明啊？係唔同嘅，佢係犯法嘅。OK， 所以佢所有嘢佢唔夠膽出樣咯，佢唔夠膽實名認證咯，各樣嘢。最憎佢乸型，最憎邊個啊？佢隻妖狗啊！要聽佢講嘢都想作嘔啦！我唔明啲人係咁課金俾佢嘅，所以呢個世界乜嘢人都有，
乜嘢人都一樣米養百樣人，好清楚呢樣嘢，係咪啊？我講嘢大聲啲，又話我咩冇素質冇質素定係點樣？我邊句説話冇質素啊？所有我鬧過嘅人都係因為佢鬧我先。我講嗰班 YouTuber 係唔係啊？唔係我惹事啊，係佢哋嚟惹事啊！我還擊咋？俾你踩住心口唔出聲啊！但係有啲癲狗咒人冚家嗰啲，我就睬佢都有味，再鬧佢咪俾流量佢咯，鬧完就算噶啦。我同阿劉晶嗰單嘢好快就會出判決書，你睇住啦。你到時叫我偷狗名壓招得噶啦。佢唱我話係劇本啲，如果唔係劇本佢係咪出嚟跪低叩頭同我認錯啊？因為我今晚要趕翻去，我哋仲要 rehearsal 一次，聽日就因為聽日有好多領導過嚟，咁我哋搞一個爬龍船活動，我聽日要翻一早，我7點鐘起身，我哋9點鐘開始，我要做司儀，今晚仲要翻，所以我今晚我好想等你翻嚟，跟住同你一齊拍片，我驚今晚翻到去好夜啊，驚塞車啊爆啫！我哋成班武友整咗2條龍舟上嚟，聽日有10幾20個鬼佬嚟自5大洲。南美、北美、非洲、歐洲、亞洲5大洲唔同嘅外國人一齊嚟同我哋一齊爬龍舟，喺我哋九江威晒啦！聽日點解啊？我哋將我哋鄉下、我哋九江、我哋家鄉嘅大九江嘅龍舟文化宣傳出去，唔單止要宣傳喺我哋省內，喺全國，我哋仲要向全世界宣傳，等嗰啲外國友人過嚟拍啲嘢發去佢哋嘅地方。知道有一個係舊年嚟過嘅，今年再嚟，仲帶埋個女嚟。係啊，有美國嘅，有英國嘅，阿爾及利亞嘅，非洲嘅，摩洛哥嘅，跟住嚟講係亞洲東南亞嘅，菲律賓嘅，咁啊仲有係俄羅斯嘅，哈薩克斯坦嘅，好多10幾個人，10幾個嚟自唔同嘅國家。有其中一個咧，一家3口過嚟爬龍船，佢哋一家3口係3個唔同國籍嘅。可以俾大家預先瀏覽少少啦，我唔係吹水㗎，我講所有嘢都冇吹水㗎。2025龍的船人成立暨行運一條龍乜大會點睛儀式，9點鐘開始 ，OK， 咁就係啦，好多領導過嚟啦，你唔好俾人哋領導睇到啦嚇。咁啊細佬啦嗱，細佬都係屬於一個領導嘉賓兼免費主持啦嚇。呢個就係細佬嘅簡歷啦嚇。中山市石岐區青年企業家協會副會長，中山市青年創新促進會監事長，南海區內地港人聯誼會執行委員，係啦。咁啊嗱，好啦，跟住有5大洲，嚟自5大洲：亞洲、歐洲、非洲、北美同埋南美呢幾個人，睇到嘛？OK， 冇吹水㗎。係咁啦，因為我呢個台叫做咩啊？開心直播台，冇主題嘅，係亂咁噏嘅，係講下東講下西嘅。我啲粉絲中意咁樣，喜歡咁樣嘅，唔好意思嚇，習慣下。OK， 佢哋又關心件事，又關心我，又想了解下我嘅一啲日常嘅嘢，所以咧，我會有陣時會自吹自擂2句，好唔好啊？唔好意思，好撐柱仔嘅朋友打2個字支持，唔該。撐柱仔嘅朋友中意柱仔嘅打2個字支持，唔該。你可以參加乜？你唔可以嘅，因為我哋已經定晒所有名單啦。你早啲報名就可能得。可伯係有親身去到法院現場嘅，有冇認罪？我先講個 conclusion 先，講個結論先。可伯有冇認罪？我今日梗係冇嚟屯門啦，做咩俾流量嗰班友啊？我嚟到佢哋大把嘢講啊，我唔嚟佢得幾少嘢講啊？可伯今日都冇乜人去追佢嘅，唔好益佢哋。我遲啲我話去我就唔去，我話唔去我就去，我就彈弓手。我彈出彈入，我彈出彈入，你吹啊？打我一笨，哎呀我又褪翻入去，哎呀我又出翻嚟，係咪覺得我好衰格？係咪覺得我好串啊？佢串我先噶嘛，佢哋嗰班友恰我先噶嘛，當我好蝦，啱唔啱啊？係咪覺得我好串啊？我彈出彈入，你吹，你打我一笨你哎呀，笑死啊！真係，係咪先？我話俾你知去嘅時候我就唔去，我話俾你知唔去嘅時候我就去，我又唔話俾你知佢哋唔去。等你冇得捉我，你咪佢今日派成班人喺度仆我啊！啲人，我就係唔去。佢實諗住我去㗎，我就係唔去。吹啊！阿 K 話串得起，唔係咁講，節目效果嚟啫，節目效果嚟啫。
好啦，嗱講翻啦，可伯係認咗罪啊，可伯話認咗罪啊。柱哥唔會係正確嘅，唔俾流量佢哋係嘛？多謝支持。可伯認咗罪，佢殺蟲水傷人嗰單事件啊，上次咪改由呢、個傷人17改成傷人19嘅，即係話由有意圖而施用咩毒藥造成咩損害，即係類似就係叫做意圖傷人啦嚇。意圖傷人係重啲嘅，因為你係有意圖，即係有計劃、有預謀嘅。咁上一堂咧，即係我俾人屈嗰堂咧，即係我同可伯去飲茶嗰堂啊，我俾人屈嗰堂啊，就係點樣咧？嗰堂咧就係可伯咧就申請修改呢個保釋條件啊嘛，亦都可以俾佢翻大陸噶嘛，翻2個禮拜啊嘛，同埋嚟講咧就係押後到今日聆訊，以及就係改控佢控罪啊嘛，就由有意圖改成普通嘅襲擊罪。普通襲擊罪嘅意思就係話你唔使有意圖嘅。只要你嘅行為真係對人哋造成傷害，你就已經犯咗呢條罪噶啦，你就坐得入噶啦，俾人哋。所以我相信啲律政司嗰邊即係控方咧係研究過晒，覺得佢要證明佢有意圖咧係有難度，就坐佢唔入。於是乎改另外一條輕強少少嘅控罪，不過一定要坐得佢入嘅。我諗人哋嘅策略係咁樣，所以就改咗。咁今次一開庭排咗第一。明唔明白？咁唔知點解啦？佢本來排第7嘅，咁可能啲官醒啦，或者嗱聲趕走晒啲，因為坐喺度聽嗰啲全部就係、今次人比上次我諗就少一半都唔止，嗱聲趕晒嗰啲 YouTuber 走啊，嗰啲新聞嗰啲記者全部唔好阻住我做後邊啲嘢啦咁樣。支持柱哥粗聲大氣直播係嘛？係可伯親口認罪噶嘛？係可伯自己話，法官問佢嗱何圈。而家我哋咧控方就檢控你邊條罪，你認唔認罪？跟住可伯話：法官閣下，我認罪啊！我唔係佢攞住個袋喎，唔好意思，都係攞翻佢斜孭袋。我認罪啊！我認罪，係唔係咁樣啊？覺得偷睇我直播唔可以關節 ，OK？ 個答案係 no。唔係可伯親口認罪嘅，係佢嘅律師講噶。法官閣下，我代表我嘅代表我嘅當事人表示當堂認罪，唔使學 Jackson 啦，係嘛？你唔使學 Jackson 就對各位，我梗係多氣啦。我呢個叫柱哥演義啊嘛，呢個小號柱哥柱嫂號，但係我柱哥演義，咩叫演義咧？我演繹俾你聽啊嘛。咁我淨係喺度講，多新聞報導，香港嘅運動員唔係垃圾，唔好意思，係臘鴨唔係垃圾咁啊，咁唔係啦，我演繹啊嘛，我講古仔，我講古佬嚟噶嘛，梗係多動作，梗係多演繹噶啦，係咪？你理解啊？理解打個1仔唔該。為什麼不是當事人認罪咧？你請咗律師噶嘛，律師係你嘅代理人啊嘛，咩叫代理人咧？你簽咗份嘢俾呢個律師代表你去到認罪唔認罪啊嘛，佢唔使有錢請律師噶，各位。香港有一樣嘢叫做法律援助處，係法援係會派律師俾你嘅，你只需要俾幾嚿水，好似6嚿水嘅啫。呢個律師就會幫你打啦，因為政府出糧俾佢嘅，明唔明白？當然啲律師叻唔叻咧，咁你就自己諗，可能都叻。即使叻都好，唔會話好似你私人請個大律師咁樣，俾足錢佢咁樣，俾咁多錢佢咁樣，佢咁落力佢同你打啦，係咪啊？正唔正路啊？好中意睇我直播啊，好搞笑，多謝你啊，玲玲。可伯梗係香港啦。好，咁啊，然之後嚟啦喎，認咗罪咁樣點樣啊？判幾多年啊？首先你哋覺得可伯要不要坐監？河馬未關呢單案，暫時未關河馬事。河馬同埋可伯嗰單案係喺10月17號再開審。法援啲律師好流啊，我唔知喎。可伯係好細粒㗎，唔係點解嗰次我喺法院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我想鬧爆佢，見到佢咁細粒、咁慘、咁陰公，一個80歲嘅阿伯，我都真係即係唔會好似有啲人咁樣，即係我雖然佢係衰，即係我都鬧唔落口喺現場，但係我媽唔同我肥屍大隻，哇，孔武有力，虎背熊腰，哇，睇佢樣面目猙獰，印堂發黑，你見到佢想鬧爆佢，我即刻就鬧佢，你翻你媽嘅西度生過啦，河馬，我真係。嘔翻間公屋出嚟啦，河馬咁我真係當場追住佢嚟鬧，但係可伯我冇，結果就係因為咁樣，啲人就屈我生豬肉，話我同可伯有路，屈埋我同河馬有路添。
年紀大唔使係嘛 ？OK 嗱，唔知道要唔要，而家唔知道要唔要坐監，因為係未判。喂，咁幾時判啊？嗱，話俾你聽，想唔想聽啊？唔係啊，佢唔一定係社會服務令㗎，佢可能要坐㗎，亦都可能唔使坐，亦都可能係緩刑。佢認咗罪啦，咁但係未判，幾時判啊？去到10月嘅21號再訊，再去判啊！另外，而家阿可伯今日步出法庭之後，去咗邊度？嗰班人冇我哋喺度啊！我冇落去啊！冇人問到佢嘢啊！我相信阿3000有冇去？你估阿3000有冇去？今日3000有冇去？有，係冇錯，團團講得啱，係去見感化官，唔係去飲茶。我唔喺度，佢邊有茶飲啫？全香港得我咁蠢請佢飲茶啫，所以大庭廣眾、光明正大喎。我如果做鬼鼠嘢，同阿可伯、同阿河馬有路，我係佢金主，我會唔會大庭廣眾？會唔會對住幾萬人講我同可伯去飲茶啊？用阿腦啦，叫嗰啲廢狗。3000又去啊！3000咧又係好似上次咁樣，等阿可伯出咗嚟之後啦，佢再接再接可伯入咗去政府合署，隔離就政府合署。屯門嘅嗰個政府合署，即係我哋類似我哋國內嘅叫做內地嘅行政服務中心啦，相當於咁上邊佢哋上到4樓嗰個地方嘅4樓有2個部門嘅，一個係社會福利署，咁隔離就係感化官。咩叫感化官啊？即係咧由即係法庭嗰邊今日咁樣嘛，可伯認咗罪啦，但係佢要睇埋感化報告，個法官要睇埋感化報告，然之後先決定。呢個人有冇悔意？呢個人真心認罪定係假認罪？要睇感化報告㗎。跟住再去判，請可伯飲茶，你積德冇錯係嘛？話多謝你，唔係咁諗㗎。香港大部分人都唔係咁諗，佢覺得我同可伯去飲茶咧，罪該萬死。哇！有啲咁嘅死爛鬼網台咧，嗰啲冇人睇嗰啲台啊，為咗呃流量啊！日日喺度吹返我，日日喺度鬧我，日日喺度詛咒我，日日咒埋我全家。即係我同可伯飲一餐茶，我就抵俾佢咒全家嘅。佢哋認為，因為啲人搏命課金俾呢啲咁嘅 PK 啊嘛，呢啲咁嘅講嘢都講唔正啊，啲黐脷根啊嘛。所以我覺得即係一樣米養百樣人，人嘅三觀真係呢啲人咪我完全我叫做毀三觀咯。咒人哋冚家嗰個日日喺度收佢哋嘅支持課金、獎賞、瀑布啊！從阿可伯飲一餐茶嗰個明知我係俾人乜㗎啦，啲人啲有腦嗰個知我俾人乜㗎啦，俾人哋掘個窿俾我跌落去㗎啦，日日俾人鬧，跟住啲人打賞俾鬧我嗰個人啊！你話啲人係咪癲㗎？相信你啊，柱哥繼續追河馬，互打進節，唔使理佢哋嘅網台。各位，我去定係唔去，我都唔會話俾你哋聽住。去到你哋見啦，多個人多雙快啫，啱唔啱啊？我唔會喺呢度公開講嘅，因為有人轉播我嘅直播㗎。我話去，啲人就駁我㗎啦。我中意去，唔去咪都係嗰句，你吹啊！我而家去啊！哎呀，我又唔去啊！你打我啊！哎呀，我又去啊！哎呀，我又唔去啊！你打我一笨，你吹啊！做咩俾流量佢啊？做咩俾佢陰我啊？聲東擊西係嘛？以退為進，欲言又止，吹啊！陰我一笨，啱唔啱啊？啱嘅，大一仔，低調啲係嘛？冇得低調啊！你低調佢都依然咁樣鬧，你高調佢又係咁鬧。我中意我講兩句，唔中意我又唔講。你吹啊！你諗住我今晚直播咩？我就唔直播。你諗住轉播我有流量咩？我就唔俾流量你。哎呀，諗住我唔直播，我而家就日光白白日光日白嚟直播。你吹啊！瞓醒未啊？甩牙仔，用啲屎水刷咗牙未啊？你把口咁臭，朝早起身你咪用屎水刷牙㗎？甩牙仔啊！仲有嗰隻臭蟲黐脷根，用屎水刷咗牙未啊？講一日冇嘢講㗎啦。如果我去咗講3日，如果我繼續回應講1個禮拜，我唔回應嘅上次嗰單嘢7月25號到而家嗰個咁嘅臭口甩牙仔、臭口黐脷根同埋嗰個口臭漆黑中嘅臭蟲，講足我個幾月啦，賺幾多黑心錢啦？佢哋話佢哋賺咗幾多黑心錢咧？唔好在乎人哋講什麼，做好自己。我同你講啊，阿 Maggie， 如果你睇到佢哋任何嘅直播，我話俾你知，你即刻你興個辣雞啊！我想放1-2條俾你聽啫，你唔知啲人幾仆街啊！
我睇下先。人哋發咗俾我係太多，我太多嗰啲片喺度，我唔知邊條打邊條。我放少少俾你聽咋，你真係你聽到你真係興過辣雞啊！佢哋仲要不斷喺度抹黑我哋內地㗎，佢抹黑我哋內地，你聽下嗰個甩牙狗講乜嘢？貨櫃咁買啲垃圾去中國啊，嗱咪就係咯。加拿大都係一個貨櫃咁買啲垃圾去中國啊，嗱咪就係咯。叻唔叻？挑彈！我話我啲花膠係進口嘅，佢話我哋內地入口嗰啲全部都係垃圾，話咩加拿大都一櫃嘢攞垃圾嚟我哋中國。係啊，加拿大都係一個貨櫃咁買啲垃圾去中國啊，嗱咪就係咯。咁呢啲咪分化，呢啲咪抹黑啊！呢個 YouTube 咧，我哋大陸嘅朋友、國內嘅朋友咧，內地嘅朋友係好難聽得到嘅，全部講俾出邊啲人聽嘅。佢身為廣州人，咁樣去喺出邊唱衰我哋國家，咁樣唱衰我哋內地，你話呢啲咩人嚟㗎？跟住啲人好中意聽，係啊，你哋內地係咁衰㗎啦，專門入口啲洋垃圾啊嘛。係啊，加拿大都係一個貨櫃咁買啲垃圾去中國啊，嗱咪就係咯。叻唔叻？挑彈口肉係嘛？係啊，加拿大都係一個貨櫃咁買啲垃圾去中國啊，嗱咪就係咯。你話呢啲咩人嚟㗎？為咗呃少少流量。咁樣嘅花膠出邊是個花膠。大把呢啲咪洋垃圾啦。你哋香港喺觀塘咪有貨場咯，專做呢啲嘢嘅咯。唔得閒去放，我下次揾個專場放俾你聽，關於呢隻甩牙狗呢個黐脷根點樣咒我全家，點樣咒財哥全家。人哋話送個盒，佢都話要裝個財哥啲骨灰嘅，佢咁樣佢都講得出嘅。跟住咒我哋咩全家治喪嘅，呢啲我揾個專場先講。